Hello，早晨，早晨。今日咧，我哋嚟到大灣區嘅本拿比市啊。咁咧就喺如果係揸車嚟嘅咧，應該係喺 Broadway 一路 Low Hit Highway，而咧就去到 Loser Street 嗰個 Loser Avenue，應該就嚟到呢度咧就係一個打卡位。我記得咧，我哋喺呢度Benwood 呢個 area 裏邊咧，就係唯一一個比較靚啲嘅一個櫻花嘅打卡地咧，就係嚟到呢度啦。嗱，你望下，咁今日咧就雖然係人就唔係好多，但問題咧就係陽光普照嘅。記得喺疫情嘅時候嚟嘅時候冇咩人嘅，我亦都同我阿媽亦都係嚟過呢度影相嘅。咁嗰時咧就係2022年嘅時候嚟嘅嗰日嘅天氣都係差唔多。咁今日咧個氣温咧就係徘徊喺11度度啦嚇，亦都係陽光普照嘅。咁而家你睇睇咁我哋一陣帶你落邊。望下後邊拍攝嗰個位置啦，咁我哋可以上到去。你見到雖然係石屎高樓大廈，問題咧效果咧出嚟就拍攝係唔錯嘅。咁今日咧就主要一嚟影翻幾張相啦，自己。咁今日我自己自拍都係，咁帶到個 Bluetooth 嘅一個開關掣，咁隨時可以影下相啊。咁航拍亦都可以好似好方便嘅。就喺個袋裏邊啫，其實有曬飛機仔，乜都有嘅。咁今日咧我就做法咧有啲咁多唔同。咁我或者一陣要帶翻個太陽眼鏡喺架車度攞先。咁呢度泊車費都好平，1蚊雞大概20分鐘到啦。咁就喺前邊可以隨時可以揾到泊車位。咁今日有啲風，所以你見到有啲櫻花嘅雪花咧都有飄落嚟嘅。咁再翻轉頭再向大家睇睇出邊嘅環境係點樣，好冇？咁你見到咧，今日都有啲風，所以吹出嚟咧嘅有啲雪花啦，亦都唔錯，叫做鷹羽花。今日吹嗰啲今日都見到好多人嚟，你見到哇，整個 slow motion 睇睇都可以喎。你望下，出面唔錯㗎，唔錯㗎。你見到啲朋友咧都嚟呢度睇睇，咁有一路行一路拍，亦都可以。出嚟嘅效果唔錯嘅。記得當年咧，我哋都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同一個 couple 拍呢個櫻花嘅。咁櫻花咧就係喺呢個季節，喺3月份，出邊嘅陽光亦都係唔錯譬如喺度咧有少少陰影，有啲小風咧出嚟嘅效果係可以嘅。咁呢個位咧我好中意嘅。今日咧我哋特登嚟到啦，見到好多人都係中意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就背景有晒櫻花，直情係一個佈景板嚟嘅，櫻花佈景板。咁我亦都拍低咗，到時候睇下邊個人喺度影翻張相或者想做一個動作咁企喺度都係有一個景嘅。咁就今日咧就始終係星期二咁我知道聽日咧就係會100%會落雨嘅。今日嚟到呢度打卡都啱嘅。OK，拜拜。